Hello Jennifer，好 Hello，多謝你今日咧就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咁今日睇翻你嗰個面咧似乎都幾理想啦。咁我想問咧，你第一次嚟嘅時間咧，你從來未接觸過啊？咁你驚唔驚係？咦，唔得喎咁樣咧？都有懷疑嘅，其實係係咁睇咗你哋好多 before after 啲相咧，都有信心喺度。懷疑咧係我驚我自己嘅可能體質恢復得唔夠好啦。咁但係最尾我都係抱住試嘅心態咯，睇下係咯，醫到幾多得幾多。係。咁係你幾時係覺得係？咦，喂得喎咁樣咧？我諗第二次真係個效果係好，即係好好多咯。第一次反應可能大概有30%至40%啦，咁第係。二次咧我諗有8、9成。第二次嘅時間咧，中途咧係有少少好似一個控啊，或者係好似突然間深咗個感覺。當時你好緊張係咪？係啊，我當時我唔知原來即係甩咗焦個控好似仲深過之前嘅，咁我就好 confused，唔知係即係衰咗失敗咗定係點樣？咁原來你哋同我講，即係好有耐性咁同我講話唔使驚，即係搽嗰啲油啊同埋保濕 cream 啊，其實過多1、2個星期咧，個控係一定會平復翻嘅。咁真係個控係平復翻，係滑過之前好多咯。係，咁就好啦。咁今次就第三次啦。我諗做埋呢一次都差唔多七七八八㗎啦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應該就以後化妝就好快搞掂啦。係。咁我想問下你夏天啦，會唔會比較難打理啲咧？夏天我諗還好喎，我覺得反而係輕鬆咗，因為淨係噴消毒藥水同埋嗰個係咯殺菌嗰兩支嘢啦，咁就又唔使洗面，我覺得係幾快脆去打理自己皮膚咯，又唔化妝，係啦，咁都 OK。容易嘅。咁啊，非常之好啦。咁就OK 啊，即係問下啲問題啊，咁有時同人哋去分享一下咁樣咯。嗯嗯。咁就多謝晒你啊，Jennifer。咁就好多謝你嘅訪問啊。OK。